摘矮瓜，摘矮瓜，有啲細細個都可以摘咗佢啦。所有都摘晒佢，所有啊，所有可以食到嘅都摘晒佢。佢依家嗰棵樹老啊，老樹啊，唔長得好大嘅啫。即係全部摘得啦。啊，嗰個未得呢個係啊。啊嗰個摘咗啦。剪咗佢啦，橫丫都唔留咁多啦。未得嘅呢個唔得㗎。咁低低個都得。得噶啦，佢因為我冇咩點施肥啊，又落行雨啊，呢排佢長唔大噶啦。呢啲細細個都得噶啦，呢啲嫩嫩地仲好食啊，太老嘅。低低個。咧後邊仲有呢度咧，呢度有幾個。四嚟嘅，我就踩應該唔係踩佢。四啲顏色好似淺咗咁。唉，一大筐啦，都有排食啊！呢啲水瓜咧，佢就長唔得幾大嘅，因為呢啲係嗰啲老品種嘅水瓜嚟嘅。係啊，佢唔係一長老咗咧，佢就可能唔好食，好快老。唉，太多啦。嗱，老噶啦開始，所以呢啲唔等得嘅呢啲，嫩嫩地啊，好似好多掛住好多個喺度啊。嗰個應該都得啦。得噶啦，嗰個摘到噶啦，細細個。佢啲係嗰啲老品種咧，嗰死人嘢買種子嗰陣時俾佢呃鬼咗，唔對版啊，種咗出嚟。唔知上邊種。低低個。呢個已經好耐噶啦，好耐。好耐啦，呢個已經好老噶啦，老瓜嚟噶啦，呢個已經。呢個係水瓜嗎？節瓜啊，已經好老噶啦，好多日噶啦。嗱，苦瓜得，可能苦瓜得一個，不過呢個都係細。過兩日啦，過兩日啦，都係要你哋嚟摘噶啦。好甜啊啲番茄，下邊咧，唉，爆咗添，爆咗唔好要啦，爆晒喎，全部爆晒啊！哇！呢啲佢會自己走嗰啲蚊入去喎，幾好。專係裝噶嘛，應該有啲都食得嘅。哇！嗰啲神菜，係啊，散菜又可以剪晒佢啦。冇啦，就係仲有莧菜。唉，收得差不多咧。